今日星期三佢就每逢星期三佢會有新鮮蔬菜同埋食品運到呢、個日本一個market 仔。好，今日我就買咗豆腐同埋一個辣嘅葉菜。我買咗兩樣嘢，一個係辣嘅葉菜，另外再加豆腐，大概係當地紙，大概係35,000蚊，就大概相等於美金嘅5蚊左右。基本上係每逢星期三嘅時候，佢會有新鮮嘅蔬菜同埋其他一啲貨品去運到嘅。每個禮拜三佢喺呢個日本超市都會有呢樣嘢嘅。好，多謝收睇，咁下個影片我哋再繼續見啦。